呢個早市分析下少少琴日嘅復盤啦。咁琴日就一早掛個盤啦，26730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琴日嘅，咁啊掛咗喺度。咁啊預到依度就落嚟啊嘛。咁啊，而呢啲位諗住，有可能買升，呢度又買跌，咁啊買，咁啊佢跌唔到啦，落嚟啦。咁啊預計，咁呢度啊彈唔起上啦。咁我都預計咗，喂，如果佢落嚟嘅話咧，就有個假突破落翻嚟，起碼大隻啦，係咪？就咁樣計劃嘅。咁啊，其後就快啲買唔到，因為呢個位未到啊，跟住嗰隻26,700嗰隻紅定牛啦，睇睇先。26,700係啊，嗰隻紅證啦，未打啊，變咗我心諗住會唔會有機會再上咧？嗰時候其實已經跌穿咗呢個可以升嘅位，嗰時反應好慢，所以我諗住搏去26,700先跌。咁啊，其後啦，一樣肯定係踩一踩咁咪落嚟咯。咁佢都真係踩一踩嘅。其實睇睇嗰個細少少咯，落嚟踩一踩落咯，見到嘛？落嚟落，係啊，呢個91593093，5分鐘嗰度，然後呢度啦，930攞落嚟踩一踩，再落再落，即係呢個位突破落嚟。如果要上呢度扮彈上去啦，咁嗰時咧又個腦唔知諗咩，仲諗住落去打一隻26,700，咁啊呢度再諗有冇機會升上去啦？呢度一紮嘢會唔會撞上去？其實呢個位突破後啊，應該要諗跌㗎啦。突破諗跌，咁啊落到嚟呢度唔諗，呢度都要諗啦。啊，食咗眼等呢個嘢先啦。呢度都有個有個咁嘅橫行假突破落，呢度要買落啊。不過嗰陣時就爭車，冇辦法買唔到嘅。呢度係咪真係唔知諗乜 Q 嘢，就諗住搏佢買一個升上去，輸咗算。OK，咁唔緊要啦，講今日啦。咁今日我哋睇下其後跟住點啊，跟住之後睇下點樣跑翻落去先，跟住之後，咦，哦，跑到嚟呢度啦，咁再低過呢條線啦。今日咁我哋啲會咗好明顯啦，落嚟踩落嚟，咁而家就出咗個 M 頭啦。咁啊，M 頭預計佢會預計嗰個順勢跌先啦，預計會落嚟啦，打嗰個26,000啦，有隻牛證啦，落嚟呢度落嚟啲紫色線呢啲位，預計佢咁樣上冇乜力，震一震，刻意洗上，跟住衝落嚟。OK，咁我哋諗下，我今日可以點樣掛咧？咁咧，有30分鐘啦，我就做咗個已經喺個早餐就掛咗個盤喺呢個紅色線呢個位咯，嗯直接就掛咗張單落去，冇點一撳嘅，好啊，
咁我就直接掛喺度，信呢段嘅力量啦，上嚟比較弱，落嚟比較強，散埋先。跟住之後咧，嗰、個咁我睇到有個錢啦，有個錢啦，早餐就掛咗，咁啊即使咧，我哋就會點做咧？咁我哋知道有個錢喺度啦，跟住呢度我刪咗個攞一先啦。尾盤8點鐘、9點鐘刻意洗倉，跟住掹上。咁預計咧，即使咧，如果915、930咧開上，我咪上去咯，上呢度打切，然之後呢個做一個呢個1點鐘發力位嘅 M 頭發力位啦，咁咪掛盤做啲咯，或者有 set up 到時做啲咯。咁我做咗掛盤先，就算唔得閒都可以買咗起碼。OK，咁呢度有 set up，我哋做佢抹住先啦，實地等 set up，係啊。set 我哋做啲，OK，預計佢個 plan 係會係咁樣，咁預計會咁樣落，呢個係計劃 A，第二個計劃，佢唔係嘅，佢即使咧915、930咧開落，咁我預計咧佢直接落嚟啦，落嚟啦，唔傾啦，咁佢就會係可能呢度把衝落嚟啲 area 啦，可能做一個震一震，咁啊又上翻嚟，可能呢呢度落又得，呢度落又得，即係預計有機會咁樣，一或者係上翻嚟打，再落，希望係咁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落到嚟下邊做，就一定係逆住勢大，即係打細啲咯，做翻上去咯。但係呢度就好低做咯，做落嚟，係啦，咁啊，留意啊，係咯，止蝕就收翻呢支針啦。如果掛下盤嘅話，止蝕收翻支針。一掛盤係紅色線，止蝕啦，紫色線。OK，標26000，好啦，哇！大致上係咁多，咁啊，頭先時間關係已經做咗個記錄。OK，今日分享完畢。